Hello，我係阿 Kat，今日就一個中式嘅傳統小食紅豆燒餅，喺啲路餅店又或者中式餅店都有得賣嘅。佢甜甜地、煙煙韌韌，超級好食咯。做法都唔算複雜嘅，咁我哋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整咗個紅豆餡先，紅豆餡其實可以買嘅，但係自己整嘅話可以減糖，就冇外面嗰啲咁甜咯。呢啲紅豆已經浸咗6個鐘，有啲浸開咗噶啦。將佢哋沖乾淨之後就可以開始煮。加入浸好咗嘅紅豆同埋水。煮嘅時候要間中睇下佢有冇乾水啊。每種紅豆嗰個吸水量都有啲唔同嘅。呢個最後係用咗紅豆本身佢嘅重量大概6倍嘅水咯。用細火煮大概45至50分鐘。煮好之後，要試下啲紅豆係咪夠腍嘅，好似咁樣一捻就爛就可以噶啦。將多餘嘅水分隔咗出嚟。炒之前將少少糯米粉同埋水撈勻先，然後就可以炒個紅豆餡啦。加入油，煮好咗嘅紅豆，仲有糖。今次用嘅係黑糖，個味同紅豆都幾夾嘅。亦都可以用白糖去代替，用白糖嘅話會稍為甜少少。用中細火翻炒，一邊炒要一邊將啲紅豆壓爛嘅。壓爛咗啲紅豆之後，就可以加入啱啱撈好咗嘅糯米粉水，之後再翻炒。減糖嘅紅豆係比較散嘅，冇一般嗰啲咁黏。呢個糯米粉水嘅作用係將佢哋黏埋一齊。因為一陣間個餅皮都會用到糯米粉嘅，咁所以順便將佢做埋膠水咯。一般嘅話可以用生粉水，又或者粟米糖漿等等去代替嘅。炒到佢成團，好似咁嘅樣就可以噶啦。炒出嚟紅豆沙嘅重量大約係原本紅豆重量嘅2.5倍，咁呢個數字會有少少偏差嘅。將紅豆沙倒出嚟攤凍，稍為攤凍之後呢，就將佢攤平少少。然後要貼住個紅豆沙包保鮮紙，費事佢表面結咗一層殼咁樣啦。擺落雪櫃冰鮮嗰層冷藏30分鐘備用。而家就可以整個餅皮啦。準備一盤糯米粉，然後要煮個糖水，加入水、油同埋糖，攪勻佢哋。水滾之後倒入啲糯米粉入邊，一邊倒一邊就攪勻佢哋啦。搞到大概咁樣呢，就可以用手搓啦。而家個粉團其實有啲熱嘅，怕熱嘅話可以等陣間先再搓。每種糯米粉嘅吸水量都有啲唔同嘅，如果太乾嘅話可以加返水。搓到成團之後就可以將佢轉移落張台度啊。搓之前可以喺張台度搽少少油防黏。搓嚿粉團會令佢煙韌啲嘅。搓成光滑嘅粉團就可以噶啦。將嚿粉團平均分成6份，再將佢碌成圓形。而家啲紅豆已經雪好啦，亦都係要將佢哋分成6份啦，同埋都係要將佢哋碌成圓形嘅。而家就可以包餅啦，將嚿粉團壓扁少少先，壓到直徑大概6至7 cm 就差唔多噶啦。將個餡料咁樣包入去啦，然後收返個口，再碌返圓去啦。下一步係將佢壓扁啊。都係要喺張台度搽少少油。如果想去平整一啲嘅話呢，可以用個麵粉棍輕輕咁樣撈個表面。千祈唔好咁大力啊！太大力嘅話，啲紅豆會露咗出表面噶。大概咁樣就 OK 噶啦。一般啲紅豆燒餅上面咪會擺啲裝飾嘅，例如黑芝麻啊、白芝麻啊咁樣嘅。喺個餅嘅中間搽少少水，今次冇用到芝麻，係用咗罌粟籽嘅。
唔知大家記唔記得香港以前有間麵包店呢，叫做麵包郎㗎。我記得以前佢曾經係有好多分店嘅。細個嗰陣時成日食佢啲麵包㗎，佢嗰啲紅豆燒餅呢，上邊係放咗罌粟紙做裝飾㗎。終於可以煎啦，呢個步驟都幾重要嘅，同埋需要啲耐性咯。落少少油啦，餅同餅之間呢，要留啲位俾佢哋膨脹啊。如果唔係，佢哋可能會黐埋一齊㗎。個餅底要確保有油啊。糯米預熱之後都幾黏嘅，全程用細火煎。煎嘅時候吸返個蓋啦，會比較容易熟嘅。間中掀開去睇一睇，會比較穩陣咯。呢個嘅話，呢邊煎咗大概5分鐘，呢個係參考時間嚟嘅啫，個火唔同，個時間都有啲唔同嘅。翻面之後可以輕輕壓一壓個餅啦，之後吸返個蓋繼續煎。呢個第二邊煎咗大概2至3分鐘，見到佢脹卜卜咁樣，就係裏邊嘅水分開始蒸發啊，即係代表熟噶啦。再煎到金黃色就可以上碟啦，趁熱食。真係超級煙韌好食啊！最近就好流行講升糖指數 GI 呢一樣嘢，而糯米嘅升糖指數呢係差唔多成98㗎。點解會咁嘅呢？咁大家知道糯米入邊係有澱粉質㗎啦，而澱粉質呢係可以分成直鏈澱粉同埋支鏈澱粉兩種嘅。支鏈澱粉呢係比較容易被人體吸收，從而轉化成血糖嘅。而糯米入邊嘅澱粉質呢，支鏈澱粉嘅比例大概係佔咗90幾個%嘅。所以糯米嘅升糖指數其實係超級高咯。講返整呢個紅豆燒餅啦，咁其實都有啲地方需要注意嘅。首先就係，如果你整出嚟嗰個糯米皮唔夠煙韌嘅話呢，可能係因為開糯米粉嗰個水唔夠熱啊。咁樣係個水啱啱開始滾，但係未夠熱嘅，要咁樣大滾先至夠熱，整出嚟個餅先至夠煙韌嘅。仲有就係搓麵團嘅時候，為咗防黏呢，係可以喺張台上邊搽少少油啦。不過就唔建議喺張台上邊撒糯米粉去防黏啦。左邊呢個係搓嘅時候加咗糯米粉去防黏，睇落去乾好多，口感會比較硬嘅。右邊呢個搓麵團嘅時候係加咗油去防黏，相對嚟講比較水潤啲，會比較好食啲嘅。係啦，咁希望大家中意我條片啦。中意嘅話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，拜拜。